米娜桑，こんにちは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個頻道。今日我哋會講下日文最基礎又一定要學嘅50音，我哋會逐個逐個一齊嚟讀下嘅。我哋由あいうえお母音開始，我哋會見到第一行啊行あいうえお，卡行かきくけこ，沙行さしすせそ，他行たちつてと，那行なにぬねの，は行はひふへほ，ま行まみむめも，や行やゆよ，ら行らりるねろ，wa行wa o，仲有一個係鼻音嚟嘅，好，讀完之後有個小分享嘅，你會見到呀行同埋哇行有啲係留空咗嘅，原因係因為佢同啊行嘅字音係重複，所以就唔需要啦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下一集我哋會講埋濁音、半濁音同埋拗音嘅，拜拜。